一路升咧 Canif 啊，咁啊最近咧經過咧見到有一間西式嘅素菜餐廳啊，咁啊中式啊見得多，西式咧好少見。咁啊另外咧加多2間餐廳咧就拍一組嘅影片啊，我哋一齊試下。請讚好、分享同埋訂閱一路升咧嘅 channel， 撳埋隔離嘅鐘仔就唔會錯過新片啦。站咧就嚟到福華街近太子站呢個位置啊，咁啊旁邊咧好好型啊，一個三角公園嘅對面，咁啊算係應該係近期開嘅，之前真係冇乜留意見到有呢一間餐廳。咁啊門口咧好多呢啲公仔啊！有龍珠啦，有呢個反斗奇兵啦，咁啊餐牌咧都擺咗喺門口啊，咁啊一板個啊，咁啊有呢個飯啦、麵啦、麵包啦、墨西哥卷啦、小食。好，咁啊呢個營業時間星期一至日12點至9點。哇，好多玩具！聽店員講咧，呢啲玩具咧全部都係呢個鋪位嘅業主啊。咁啊呢一個就即係唔係話識得咁多啦。下邊咧當然識啦，呢個係聖鬥士星矢啊，小老寶啊，功夫熊貓啊，哇呢度勁啊！真係同一個 size 嘅公仔嚟㗎，即係咁中意公仔。咁我問個店員咧，其實唔係賣㗎，即係純粹係擺喺度做裝飾㗎咋。哇！即係呢個我哋自己做嘅呢個公仔手板海啊，直情有幾千個啊，應該。而家呢個方向咧係行過去，即係形形色色都有喎，有女性嘅公仔，有男性呢個高達。呢個唔係跳跳虎啊，白雪公主系列，即係差唔多每一格咧有一個主題。李小龍，小朋友過嚟咧一定係好開心。哇！行到呢度洗手間呢邊都仲有。好，咁啊嗌咗呢個咧純素滑蛋蓋飯，咁就58蚊，就加呢一個係湯，咁啊原價咧係24蚊，咁啊跟嗰個餐咧就係即係減10蚊，咁啊總共咧就係72蚊啦。咁啊呢個賣相咧其實真係好得，佢嗰個顏色咧係好新鮮啊！啲食材好新鮮，咁個蛋咧黃得嚟咧係好醒神嘅。咁啊加上咧呢度嘅嗰個氣氛啦、氛圍啦、個環境咧，即係令人一種好開心嘅感覺。好，咁啊試下個蛋先。咁個蛋咧加咗啲嘅豆腐喺入邊啊，咁個味咧一啲都唔淡喎。咁有啲一啲調味料嘅味道，咁啊裏邊咧有冬菇。咁我強調咧，呢個西蘭花咧係唔淡嘅，嗰個鹹味咧係適中。因為如果你話即係食齋太淡咧，就真係
即係過分清淡啦，我覺得就。啲黑木耳加咗醋，蘿蔔，唰唰聲，好多水。好特別啊！我第一次食呢個西式嘅素食餐廳。呢個南瓜湯個味好濃。第3站嚟到元州街同埋南昌街交界附近啊嘅善坊啊，咁啊呢一度咧就其實係 Shell 同埋呢個加德士油站嘅對面，其實都近石硤尾站附近嘅。好，睇下個營業時間先，就11:30至到咧晚上9點嘅。咁啊，下午茶咧就2至5，就246嘅下午茶咧就遲1個鐘，6日啦嚇，3點至5點。咁啊，門口咧有一個餐牌嘅話都好多啊 ，A 至到 O 啊。個9層塔鮮竹蒸南瓜就58蚊，就送湯嘅。咁啊茶咧就可以自己斟啦。咁啊9層塔咧就喺個齋菜咧就經常都會出現啦。平時嘅茶餐廳啊，其他即係西餐廳我都真係未見過。咁啊望落去咧，好似即係梅菜咁啊！梅菜其實食落去咧，我都覺得都幾似梅菜，因為鹹鹹地，有少少酸嘅，酸味嘅開胃嘅感覺。咁呢個南瓜咧就都算係薄身少少啊，南瓜片啊。入口即溶啊！咁下邊咧仲有呢個鮮竹嘅，咁鮮竹咧都幾厚身喎，大概有4塊到。咁雖然係見嗰個醬油咧都幾深色啊，但係就唔算鹹。呢個9層塔嘅葉咧幾特別，咁嗰個飯咧就腍身少少，有少少嘅紅米。試埋個湯啊，咁啊就紅蘿蔔、粟米、赤小豆，清清地、淡淡地咁樣。第3站我哋嚟到深水埗福華街嘅素蓮，咁佢個招牌咧就寫係 Ears 嘅，咁啊係啦，下邊咧有寫到素蓮，咁咧其實好方便嘅，佢咧就係喺呢個黃金電腦商場，咁行過對面馬路咧就係㗎啦，咁啊營業時間咧就係中午12點至到晚上10點嘅，咁啊餐牌咧都貼咗喺門口啦。咁啊價錢個定位咧就比頭2間咧係高少少嘅，似係一個西式餐廳嘅定位啦。大概咧就應該係88蚊起嘅一個輕主食。咁
咁咧嗌咗呢個19幾種蔬菜全日早餐啊 ，Super 19 All Day Breakfast 啊，咁啊貪佢咧就係好多唔同嘅蔬果啦，即係個人咧就貪心啊，即係想試唔同嘅嘢啦咁樣啦嚇。咁啊齋睇個賣相咧，我已經俾80分嘅，就真係好開心啊！見到嗰個即係出嚟嗰個成品係啦，咁啊有嗱最吸引咧，其實我覺得係呢一個係意大利青瓜，有黃色，有綠色。咁可能咧就我係即係未食過，所以咧我覺得好特別係啦。咁啊配呢一個咧，我呢個拎出嚟先。呢個咧係紅菜頭醬啊，我都好少見啊呢個。咁嗱，佢唔係話淨係一個叫做蔬果啊，因為咧蔬果咧係即係我自己咧係食唔飽嘅。嗱，有2塊咧巨型嘅麵包，咁啊仲有咧呢個係有唔少啦，有5、6塊咧呢個薯塊啊，好大塊。好，咁啊，先試下呢個黃色意大利青瓜。好爽啊！少少甜，就其實咧同我哋平時食到個青瓜咧個分別咧就係佢嗰個汁咧有啲係清甜味好濃啊！咬落去好爽啊！跟住咧就呢個粟米，咁呢個粟米咧就面頭咧加咗咧類似一啲係五香粉咁樣。都幾惹味㗎呢個。呢個甘筍咧，同平時我食嗰啲咧係好唔同啊！唰聲，個咬口非常好。咁咧，其實個麵包我都覺得好正。咁一定要咧點呢個紅菜頭醬。外邊個皮咧好脆啊，中間咧好軟熟。呢個薯塊咧點呢個紅菜頭醬咧其實好夾，因為咧呢個紅菜頭醬咧就係即係佢同嗰啲茄汁咧，啲茄汁個味咧就好濃啊，呢個咧就淡淡地，飲翻杯白醬。咁個人咧食完呢個全日早餐咧就即係會好精神。歡迎留言話俾我知你中意邊間多啲 ？A. 月素 B. 善方 C. 素蓮
咁佢三間都係食素菜啦，咁係一個主定位嚟嘅。咁佢有個副定位嘅。咁 A 嘅副定位咧就係玩具 cafe，B 咧就係長者飯堂。咁 C 咧佢就類似一間Starbucks 咁樣嘅 cafe 啊。咁我自己就揀 C 嘅，因為喺區裏邊咧就真係揾唔到類似定位咁高質素嘅餐廳。如果想睇埋同數年代表嘅訪問，可以去到 Facebook 深水埗關注組。我哋睇到呢度，下條片再見。依家除咗訂閱一路升呢嘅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之外，仲可以加入 Facebook 深水埗關注組，可以睇到更多受訪者語錄同埋地區生活資訊。我哋一齊喺嘉頓山下體驗生活，分享生活。